大家好，專務投房地產經紀小林啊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呢套係碧荷花園嘅一個電梯單位。睇到而家我哋喺單位入邊咧，望住我哋整體嘅綠化，呢度一片嘅都係我哋小區一個佈局嚟㗎嚇。呢邊大概有3個出口，而家我呢邊係靠近入口嘅碧荷花園嘅一個後門。有冇隔離就係嘉多利山啦。如果熟悉呢邊嘅朋友都知道咧，成個碧荷嘅環境小區綠化係非常之靚仔嘅。而且我哋一個都係小高層，最高都係11樓一個電梯單位。而家呢個咧係電梯嘅，喺中層位置。睇睇我哋而家房產證面積係65個平方，即係650尺嘅一個實用。碧荷都出咗名㗎啦，公攤少啊，基本上係公攤2個方倒出去就 OK 㗎啦。所以整體個戶型係比較舒服啲。睇到我哋呢度而家係有住過，所以衞生未搞乾淨㗎，所以睇整體上去咧係比較亂少少。而家呢個雙門開門冰箱呢，因為佢係要放比較大啊，廚房空間放唔到，放咗係飯廳位置，但係放咗喺度，整體個實用都係 OK。睇睇我哋呢邊係正門啊，入門口呢個位呢係一個玄關位嚟嘅，到時候可以訂做一個鞋櫃或者係其他你方便你使用嘅位都 OK 嘅，置物架嗰啲都 OK，因為空間咁啊，大概有一個30公分嘅一個使用空間喺度。睇睇我哋廚房。L 字形啊，有採光窗，呢啲係住宅嚟嘅，即係唔會話有暗房暗衞嘅一個問題出現咯。原先呢個位呢，就係放一個3開門冰箱位置喺呢個位啊，呢啲基本上因為用過咧比較舊少少，但係搞個衞生啊都可以接住使用，因為你香港人比較少煮飯呢，呢啲係可以忽略唔計，搞個衞生就可以啦。但係呢度整體一個空間感係非常 OK 嘅。睇睇我哋呢邊2間房。而家你個整體採光啊 OK 嘅，碧荷因為周邊都冇咩高層咧，採光同通風效果 OK。呢間係客房嚟㗎，放住個衣櫃。如果放2米大床同埋1米半床咧，都OK，空間感都 OK，有過渡，有使用空間嚇。睇睇我哋呢個，因為而家呢個係2房1衛嘅狀態，做咗乾濕分離，可能比較舊啊，呢啲紙皮甩咗啦啊，甩咗皮啦啊。到時候搣咗佢請師傅嚟搞得㗎啦。OK， 呢個可以幫你揾。呢個做咗乾濕分離咧，玻璃門。主人房，而家呢一張咧係一個1米半床嚟㗎，1米半嘅大柴床。呢最緊要呢個 L 字形嘅採光窗都係望住我哋整體綠化啊，成呢個面咧全部綠化位置嚟㗎，又唔啱啱超過綠化嘅樹頂啊，所以都唔會話遮光，採光效果 OK 嘅。最緊要而家最重要一樣嘢。total 搞掂總價38個可以上車，咁樣嘅單位電梯樓啊，大型小區配套會所同埋露天泳池，而家總價係38個可以上車啊！有興趣帶嚟睇睇現樓。